一步一生一感慨，世事年月裏逐秒變改，不知不覺發着呆，看着城內腳步似比賽。相遇失散這月台。咁快開機啦！Hello， 大家好，我係勁仔。嗱，咁今日咧個業主咧就叫過嚟幫手搞衞生，順便咧呢套房咧亦都係要賣嘅嚇。嗱，咁今日都唔單止係我自己啦，仲有一位靚女係啦，Hello，我係 Cici。係啦，呢個咧亦都係阿 Cici 業主。嗱，我掃地陣間你攞埋個拖把。幫佢搞呢個衞生，係啊，咁因為呢套房咧全新吉屋嚟嘅，一日都買翻嚟，一日都冇住過，而且係最新一期。咁今日咧就係嚟到咗呢個富力灣嘅嚇4期，亦都係最新一期。咁聽聞咧呢度咧仲有啲新房咧仲未賣晒，咁快咧就有翻啲二手出嚟啦。咁呢套房大概交手咧係2年左右，2到3年左右嚇。咁就當時買翻嚟咧就置辦咗啲家具啊同埋家私，咁到依家為止咧一直都係係啦冇住過嘅。咁咁啱咧就得閒過嚟呢度，順便幫佢執執搞下啲衞生，到時候大家過嚟睇樓都舒服啲咁解。係啦，嗱我放好個掃把，陣間我哋影完先慢慢搞。嗱，咁個景觀咧係好唔錯嘅，因為可以見到嘅元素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啦。咁前面呢個係紅樹林係咪啊？係啦，冇錯。由近咧就係睇到下邊啲別墅，咁就紅樹林啦、山景啦，同埋呢個海景啦，仲可以見到一小部分嘅呢個叫做跨海大橋嘅，係啦。咁對面咧嗰一紮咧就分別係維港半島啊、佳兆業啊、嗰個融創啊，同埋合正東寶灣、合生海嗰1號啦。咁因為兩邊嘅呢個地域嘅問題就唔一樣，咁我哋呢一邊咧係屬於呢個順寮嘅板塊嘅嚇。嗱，咁今日嘅呢套單位咧係50個積嘅，入證面積係50個積。咁啱啱都講咗係全新吉屋嚟嘅。咁除咗咧入邊嘅內籠咧都係 keep 得係非常之正嘅，你只需要買翻啲自己中意嗰啲嘢過嚟咧，就可以入住噶啦嚇。嗱，個露台咧都算幾大下嘅，咁開間咧係3.6米。咁呢個闊度咧，約係2米到啦嚇。咁個露台咧就2、3就得六個幾方，送一半積就3個積咯，係啦。咁我哋都可以選擇封窗嘅，咁樓下亦都係有業主係咁樣做嘅，咁就睇翻大家啲嗰度就有啦。係啦，嗱可以參照翻有2、3戶係咁樣嘅，冇錯啦，可以參照翻佢哋咁樣嘅一個設計。係啦，我哋封咗窗之後咧，就可以將個空調外機咧，好似佢哋咁擺喺出邊，掛喺出邊。係啦，咁就呢個空調外機咧，嗰啲風咧就唔會射住入嚟。係啦，咁你咁整體嘅空間就會大咗好多。係啦，冇錯。嗱，咁就有個洗衣機，呢個咧應該係當時交房嘅送嘅，係啦。真係冇用過嘅，雖然係污糟咗啲，係啦，但係咧真係冇點用過嘅，係啦。咁佢上邊用翻嘅咧，嗱呢上邊咧就係有啲污糟，冇咩裂痕啊或者。但係你睇翻佢個門啦，都係好新淨。冇錯。嗱咁就入到嚟入邊啦，開間咧一模一樣嘅，都係3.6米嘅，係啦。咁然之後咧有部科龍嘅，係科龍嘅呢個冷氣。咁我哋依家都開緊係冇問題嘅，咁順便都幫大家檢查翻呢啲電器啦。嗱，咁就窗簾咧係用咗呢種厚嘅，咁佢嘅嗰個叫咩啊？遮光效果咧遮光效果咧會比較好啲。咁而且都係啲橙色加埋藍色拼色撞色嘅一個設計。係啦，係比較高級啲嚇。嗱，咁過翻嚟咧，呢兩套嘢咧就係當時買㗎啦。咁就真係冇點用過嘅，可能真係過嚟就唔係二手嘅話，呢個已經唔係喎。你睇佢呢度，哇，好多層。係啊，好多層。好新淨啊！係新淨嘅，但係咧可能係長時間冇過住啊，已經係壞咗㗎啦。咁呢啲唔值錢嘅，係啊，唔值錢嘅就唔要啦，換咗佢啦，係啦。其實就買翻個 sofa 啊，啲床褥呢啲啊。係啦，冇錯。然之後呢度咧就可以根據唔需要嗱，呢度有
哦，有電視機同埋個雪櫃嘅，係啊，都未拆過。全身未拆過啊！呢兩嚿嘢真係係應該係買樓嗰日送嘅，一手送嘅，未拆過。咁呢個係雪櫃嚟嘅，咁呢個咧係電視嘅。咁就講真咧，又有啲 mini 嘅，係咁後期大家想換翻大啲啲嘅咧，咁都 OK 嘅。咁呢個咧就約係40幾寸到啦，係啦。但係而家都好少人會用呢啲電視機啊，大部分都係用嗰啲投影儀啊。係啦，投影儀咁就會節省嗰個空間，係啦。咁然之後再過翻嚟咧，嗱有個衣櫃，咁就都係幾新淨下嘅，冇用過入邊係啦，都係空間都算係 OK 嘅。咁佢係入邊係有做翻呢啲咁嘅花紋嚟嘅，佢唔係話發毛嚇，大家千祈唔好誤解。佢入邊係啲花紋咁嘅形狀嚟嘅，咁就唔係定製嘅，係買翻嚟嘅。咁後期嘅話，我哋需要定製嘅話，其實都 OK 嘅，直接到頂咯，放嘅嘢就會比較多啲，係啦。咁就可以掃一掃上邊啦，呢同埋外立同埋牆面俾大家望一望。都係好新淨嘅，冇啲花。係啦，咁唯獨有一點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啦。哦，有少少裂喎。係啦，呢啲係爆咗係咪？係啊，油漆嘅問題呢啲係啊，就唔係話牆身本身有問題。咁因為當時買翻嘅呢個價錢其實都講幾貴下嘅，咁都係講到底都係發展商嘅呢個質量問題啦，係啦，就係除咗呢一個咧要搞一搞嘅，其他就冇唔需要再搞啦，真係冇啦。係啦，咁再過翻嚟咧呢度咧就係呢邊係瓷磚上牆。係啦，呢個係 open kitchen 嚟嘅，咁佢就做咗呢啲瓷磚上牆，係啦，上面咧都係做翻咗啲櫃嘅。可以睇得出佢真係好新淨。啲櫃嘅成色咧都 OK 下，同埋啲質量咧，即係你用手去感覺咧，可以感覺到佢嘅質量係唔錯。係啦，咁就有個抽油煙機，咁就不知名牌子啦，應該都冇呢種智能㗎啦，但係係可以用嘅。嗱，全新嘅都冇點用過，都冇用過嘅。咁就通唔到燃氣喺呢度，咁就只能用翻電磁爐嘅。係啦，咁就講到電磁爐呢個問題咧，咁就順便同大家講講，去邊度買餸嘅呢個問題。咁其實呢度買餸咧就有兩種辦法，兩種辦法嘅。咁第一種咧係最直接嘅，因為大陸呢度咧美團啊上網啊係好方便嘅。咁我哋即係喺網上 book 咗咧，全部都係雙專嘅，係啦。咁佢一嚟咧會送到你自己屋門口，咁或者係送到樓下嘅呢個代收點。咁我哋落去拎咧就 OK 㗎啦，都幾方便下嘅。但係我見到樓下好似有啲嗰啲自己種嗰啲村民喺度擺檔。係啦，我覺得呢個咧就係第二個啦。咁啱啱咧我都即係幫大家揾咗啲咁嘅。咁因為呢度係4期嘛，咁譬如話大家真係買喺呢一度咧，咁我哋過一條馬路嘅，即係後邊嘅呢條村嚇，我霎時間忘記咗佢叫咩名。咁佢就係有嗰種早市啊。做早市啊，咁間子啊，係啦，冇錯，趕集嗰啲咩類似嗰啲，咁早上咧嗰啲叔叔阿姨咧晨七咁早咧就會擺翻嗰啲自己種嘅嗰啲農產品喺嗰度，重點係自己種，係啦，又平又健康，咁我哋就可以落去買翻嚟咧就自己煮，係啦，咁佢即係佢開嘅時間咧就唔會話好耐嘅，咁大約咧就係1到2個鐘咁嘅時間，係因為即係佢哋即係。將自己嗰啲空閒嘅時間冇嘢做啊，咁佢就會擺1-2個鐘頭咁。然之後咧，佢擺完咗之後咧，佢又有自己嘅嘢做啊，接小朋友啊，或者其他佢功夫要做咧，佢就唔會做。但係咧，佢哋每日早上咧都會堅持喺後邊嗰條村嘅業餘活動啊，業餘係啦，冇錯，業餘一個收入啦，應該係咁講嚇。我哋行過去咧，落樓行過去幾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到嗰個位置啦。係，所以佢總體嚟講咧，就彌補咗呢個即係我哋買唔到嘢嘅呢個咁嘅缺陷咯，係啦，咁嗱就再講翻呢邊啦，嗱下邊咧亦都係有翻啲儲物櫃嘅，係啦，咁就係好新淨，講真，除咗地下污糟咗，係啦，咁污糟啫，冇錯，佢地下咧就係用翻瓷磚嘅，係啦，咁然之後呢個門咧都係膠房嘅標準。你睇佢呢度都冇事啊，呢啲係啊，呢個唔係呢個係我哋後期加係我哋加嘅一個鎖嚇，咁佢。牌子咧係美心嘅牌子，講喺大陸咧都算係比較好嘅一個門嚟嘅。咁就唔需要換㗎啦，要換咧就係換呢個鎖。密碼鎖。係啦，換密碼鎖。咁市面上咧由幾百蚊到幾千蚊都不等嘅，睇翻大家用嘅。咁其實咧，我覺得幾百蚊就 OK 㗎啦。咁仲包埋上門免費安裝，都幾抵玩下嘅。
就起碼唔使攞住咁大抽鎖匙出門嚇。嗱，咁再過翻嚟咧，呢邊咧就係個廁所嘅位置。嗱，咁就廁所講真係好窄嘅嚇。一嚟點講咧，佢係冇有做乾濕分離嘅，咁佢就係呢個坐廁嘅位置咯。呢邊都好多吉位嘅，係啦。咁然之後有個置物架，上面咧係啲鋁套板嚟嘅，係啦，鋁套板咁就熱水器都有嘅，電熱水器呢啲都係當時嘅交房標準。咁然之後咧就洗手池啦，單獨嘅一個洗手池嚟嘅，係啦。咁就係真係住一兩次啫。咁最重點咧係呢度嗱，你可能你要入一入我哋係啦。呢度咧就係個企缸位，咁我按照我嘅 size 嚟度嘅話咧，3個我咁嘅身材平立喺度係冇問題嘅。咁起碼咁轉咧就講緊有少少困難嚇。咁正常係咁轉咧就冇問題嘅。咁嗱，呢5金件啊，全部都係好新淨，唔需要再執過噶啦。咁呢啲全部用嘅啫，都係防滑嘅地磚，而且個門檻做高咗，咁啲水咧就可能唔會話走出去咁即係會咁濕，係啦，冇錯。嗱，咁總體嚟講咧，呢套房其實都係 OK 嘅，好新淨，冇錯。咁最重點係咧，呢套房嘅價格係平嘅。嗱，咁超級無敵。係啦，咁之前咧，大家可能睇片咧都有啲咩幾萬蚊啊嗰種啊咁出嚟，咁嗰啲係有嘅，不過咧係極少，質量冇咁好咯，係極少部分，係亦都係咁佢房間啊都冇保持即係冇 keep 得咁好。係啦，咁就即係每一套房嘅價格咧都係唔一樣嘅，一分錢一分貨嚇。咁呢套房依家嘅售價咧就係15萬嘅。咁除咗呢個房價咧，1% 嘅契稅大概係1000零2000蚊到啦，同埋我哋嘅佣金就可以拎低呢套咁新淨嘅呢個，而且仲係一線海景嘅呢個咁嘅屋苑啦嚇。咁就係位於呢個富力灣4期嘅。咁買呢度嘅好處係咩咧？第一個咧，近高鐵站，冇錯啦，講到重點啦。咁呢度打車過去高鐵站咧，最多係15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到噶啦。其實都唔需要。係啦，真係好近。我哋自己揸車嘅話，幾分鐘嘅時間已經足夠噶啦，係啦。咁第二個咧，夠靜，呢度係好安靜嘅地方。如果你唔想咁多人咁嘈雜，即係攞翻對面嘅十里銀灘嚟比啦，其實嗰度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嘅。咁嗰邊中意咧，係因為大部分好多香港嘅朋友喺嗰邊，咁就有伴。咁另外一種群體咧會覺得，哇，太嘈雜啦，我唔中意。即係我喺香港咧已經過晒啲咁神經緊迫嘅生活，咁我就要揾靜啲嘅地方，又有海景嘅。嗱，咁富力灣咧就非常之適合大家噶啦，係啦，咁就安靜。咁其實呢度都有缺點嘅，咁就係都係延伸翻第一講嘅嗰個優點啦。就係靜，咁靜咧就代表係冇咩入住率嘅，係啦，因為大家即係同大家講翻清楚，呢個一定係要同大家講嘅，係啦，咁佢本身嘅入住率唔會好高，咁但係咧到假期嗰下咧，佢嘅呢個入住率咧都算係比較 OK 嘅，係啦，咁就睇翻大家嘅呢個咁嘅揀過咯。係啦，咁如果大家對呢套房有興趣嘅情況下咧，咁視頻上方有2個 QR code，一個係 WeChat，一個係 WhatsApp，都可以聯繫到我哋嘅。嗱，太熱啦，頂唔順，啲汗咧啡啡聲咁跌落嚟，係啦，陣間仲有幫手搞衞生。係啦，咁對呢套房有興趣就掃一掃個2個 QR code，就諮詢翻我哋就 OK 嘅啦嚇。咁今期咧我哋就分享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拜拜。一步一生一感慨。世事年月裏逐秒變改，不知不覺發着呆，看着城內腳步似比賽，相遇失散這